但願我哋真係有好似呢首詩歌所講，主領我何往必去呢一個咁樣嘅心志嚇。各位弟兄姊妹平安。當大家睇到一張凳、一張椅嘅時候，我相信你就知道呢張椅係為咗俾人坐而造成嘅，係咪呢？當你睇見一架汽車，你就好自然，你就會知道架汽車咧係為咗方便我哋交通而製造出嚟嘅。你睇見個咪，雖然佢真係好似雪糕筒啊，特別嗰啲人唱歌嘅時候好似食雪糕咁啊，但係即使似你都知道呢個咪唔係雪糕筒，你知道呢個咪係為咗揚聲，為咗幫助佢嘅聲音能夠傳揚出嚟而製造而造成。喺呢個世界上，任何一樣嘅受造之物，任何一樣嘅，冇一樣唔係㗎，冇一樣嘅受造之物嘅存在呢係漫無目的，係冇目的嘅。如果你揾到，你話俾我聽。嗱，有可能你唔知道佢嘅目的啫。如果你揾得到，你話俾我聽。事實上呢，喺所有嘅例證當中都揾唔到嘅。即使今日有啲無神論嘅科學家係都要話唔係嘅，呢啲世界咧係亂碰亂撞咁啲嘢撞出嚟嘅啫。咁所以咧佢哋要揾多，可能喺第二啲Galaxy 嗰啲咁嘅地方有嗰啲好似地球咁嘅嘢，嗰度可能係有啲生物，有啲人類。嗱，你睇人類都可以咁碰撞，其實並唔等於再有就係碰碰撞撞漫無目的咁撞出嚟嘅。咁所以咧，頭先我講呢個係一個定論嚟嘅，真係咁呢個亦都反映出我哋對上帝嗰種嘅陳牧師教嘅世界觀啊。我唔係想講世界觀，每一樣嘅受造之物嘅存在都係有其目的嘅。因此咧，耶穌基督喺佢離開世界之前，佢都藉着呢一個葡萄園嘅一個嘅比喻，向佢嘅門徒嚟到解釋，門徒存在喺呢一個世上有佢嘅目的，有佢嘅義務。所以咧，耶穌基督就話：你們多結果子咧，我父就因此得榮耀，你們也就是我的門徒了。所以係好清楚話俾門徒聽嘅。更加咧，佢就話：唔係我揀選，唔係你哋揀選我，係我揀選了你們。即係話唔係啲門徒去揀耶穌，係耶穌去揀選門徒，並且分發你們去結果子。咁結果子係點呢？上帝得榮耀呢個呢，嗰啲就係佢嘅門徒啦。嗱，呢個呢就係我哋最近講題呢，講到門徒喺呢一個世上嗰個嘅目的喺邊度？咁咧上一講咧，我哋講咗一個好重要嘅一點，我都要稍微提一提。上一次我講嗰個信息嘅中心咧，其實我講咗半節聖經嘅啫。嗰半節聖經咧，其實就係話耶穌話我是真葡萄樹，咁簡單幾個字，我要講咗咁多。主要信息啫，唔係話全部都係嗰樣嘢。不過咧，我好想將幾個重點，耶穌係真葡萄樹嘅重點嘅意義咧，要提一提，希望你記得，希望你記得。原來咧，上帝耶穌揀選門徒，同上帝揀選以色列人係同出一源，完全係相符嘅。意思就係話咧，喺舊約時代，上帝揀選以色列嘅目的，以至到今日耶穌揀選人做佢嘅門徒嘅目的係同出一轍，都係咩嘢呢？都係一個就係要結果子，就係要結真嘅葡萄，唔係結野葡萄。咁因此呢，耶穌佢話佢自己係真葡萄呢，其實係相對於以色列神揀選嘅以色列，佢哋並冇滿足到上帝揀選佢嗰個嘅目的。希望係結好嘅葡萄種
栽培佢哋，結果佢哋出嘅係野葡萄。耶穌話：我唔係嗰啲野葡萄，我係真嘅葡萄。唔係假嘅，唔係真假嘅意思嚇。個真係對野葡萄而講。咁耶穌佢自己係真葡萄，所以咧耶穌已經完成咗上帝差遣佢嚟到呢個世上一切嘅使命。並且喺佢臨翻去之前，佢話：我在地上已經榮耀你，我已經完成咗。意思就係話咧，呢一個嘅真葡萄已經喺耶穌身上完成咗。喺咁嘅情況底下咧，耶穌咧揀選啲人咧成為佢門徒，係派啲門徒藉着佢佢揀選，亦都藉着佢嚟到去結果子。喺嗰一個講題嘅裏邊咧，上一次佢講咧提到一樣嘢，就係做耶穌基督嘅門徒，我哋係被佢所揀選嘅。係做耶穌基督嘅門徒唔係每一個人嘅權利，而係耶穌揀選一個特權揀選我哋係一個 privilege 嚟嘅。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上一講好幾個好重要嘅重點，希望你記翻呢幾個重點。咁講咗咁多結果子，咁結乜嘢嘅果子咧？咁我哋好自然咧結所謂嘅葡萄啦。咁到底就係點樣樣係指呢個葡萄咧？真係唔通結嗰粒嘅菩提子咩？係咪？咁到底佢指乜嘢意思？咁同埋點樣可以結呢啲嘅果子咧？作為耶穌嘅門徒咧，我哋真係唔單止要知道明白，仲要咧知道之後咧，真要行出嚟結出呢啲嘅真正嘅所謂嘅葡萄出嚟。咁今日嘅信息我哋就從嗰樹咧開始講落去啦。咁係講關乎到咧葡萄樹、葡萄枝子同埋呢啲嘅果子之間嘅關係。咁咧請大家打開聖經，約翰福音15章。上次我哋主要講咗第一節嘅上半節啫，今日我哋會講埋落去啦。揾到之後咧，我哋讀約翰福音15章，唔需要讀晒咁長嚇，我哋讀到1至8節好啦。揾到未？請大家打開約翰福音15章，我哋一齊讀咗第1至到第8節。咁為着不如咁啦，我哋弟兄讀一節，姊妹讀一節，等你歇一歇，咁又再讀得一齊啲，可以集中啲精神，好唔好？我哋咧就請弟兄讀單數，姊妹咧就讀雙數。我哋讀約翰福音15章1至到8節。請，我是葡萄樹，我父是栽培的人。枝子常在我裏面的，我也常在他裏面，這人就多結果子，因為離了我，你們就不能做什麼。你們若常在我裏面，我的話也常在你們裏面，凡你們所願意的，祈求就給你們成就。你們多結果子，我父就因此給你們，你們也就是我的門徒。好，就到呢度嚇。既然話咧門徒係被揀選，咁被揀選門徒喺呢個世上就有佢存在喺呢個世上嗰個嘅目的，當然亦都有佢嗰個嘅權利，亦都有佢嘅義務。咁既然係被揀選嘅人就一定有佢嘅主權，係佢決定點樣去揀。
呢個係好明顯嘅，因為佢要揀，佢一定有佢嘅決定。耶穌去揀選，我哋唔知，我哋冇人可以替耶穌去做呢個決定，但係主權一定係喺耶穌嗰度。嗱，咁頭先我哋讀過嘅經文咧，有一個好特別嘅，佢話：凡屬我不結果子嘅枝子，他就剪去。但好特別，點解佢唔話凡係雜草、凡係枯枝，他就清除？佢好奇怪喎！佢話：凡係屬我不結果子嘅枝子，他就剪去。如果你諗深，好特別喎！佢係凡係屬我，已經屬咗耶穌嘅，但係佢唔結果子，佢會剪去。原來咧，呢個比喻咧就係讓人諗翻到一棵葡萄樹，就算其他嘅樹、其他果樹都會係有類似嘅。雖然啲枝啊，一啲枝生出嚟都係同一棵樹所生出嚟，卻係有一啲嘅枝會結果子，有一啲嘅枝咧卻係唔結果子嘅。於是栽培嘅人咧，栽培嘅人佢有個目的噶嘛。我哋話到佢栽培呢棵葡萄樹嘅目的就係結果子，係咪？上一次我哋提到神要藉著個先知話俾啲以色列人聽，我種你做乜嘢啫？就係要你結果子嘛！你唔結果子，葡萄係乜嘢用都冇嘅，攞嚟燒嘅啫。咁栽培嘅人都係嘅，唔結果子嘅枝子咧，佢就要剪去。原因係咩嘢咧？雖然係從嗰棵樹所生出嚟，但係唔結果子嘅枝子就會消耗啊，徒然消耗呢棵樹本身嗰個嘅養分，嗰種嘅生命力。甚至可以講係白佔空間。點解咧？其實啲枝子伸出去咧，如果你種過果樹都知，其實佢係打開，希望每一個能夠結果子咧，都得到最充分嘅陽光，有空間。如果太多枝結埋一齊咧，咁啲果咧出唔到去咧，就唔係咁好嘅。啲樹自己本身都會咁樣做嘅。咁所以栽培嘅人佢會做呢樣嘢嘅。咁問題係點解話屬佢嘅就都係屬佢嘅，唔結果子佢要剪佢咧？咁對我哋今日嘅嚟講，有一個乜嘢嘅意義咧？其實係一個好嚴肅嘅問題嚟嘅。昔日上帝點樣對以色列民？以色列民咧係上帝特別喺眾民當中揀選。但係呢以色列民因為佢哋頑梗悖逆啊！上帝叫極都唔聽，到最後嘅結果，上帝只能夠係點啊？要管教佢哋，讓佢哋好多人係都去被剪去。好多好清楚嘅例子，就譬如佢哋要入迦南之前，啲人唔聽啊嘛。約書亞、迦勒嗰啲好有信心要入去，但係其他部分嘅嗰啲嘅以色列人，佢哋唔願意聽，佢唔冇信心，拒絕上帝嘅恩典，拒絕，唔肯上帝嚟拒絕，咁你咪就喺翻曠野度兜圈子，兜40年之後都過晒身 ，perished。英文話呢個係上帝對於嗰啲唔願意去承擔佢嗰個被揀選嘅目的嘅嗰啲嘅人，後來嘅以色列人、猶太人一樣係咁樣嘅光景。神既然對佢親自所揀選嘅子民能夠係咁樣做嘅時候，今日我哋都係憑着信心被上帝揀選嘅子民。上帝咁樣會唔會同樣嘅嘢做喺我哋身上咧？咁呢個你可以自己去諗嘅，值得我哋去諗，我哋去思想嘅。咁結果子嘅枝子又點樣咧？結果子嘅枝子咧喺第2、第3節，佢話：凡結果子的，他就修理乾淨，使枝子結果子更多。現在你們因我講的給你們的道已經乾淨了。嗰啲枝子咧，英文話 pruning， 就係修理乾淨，即係使到佢修剪一下咧，讓佢結啲果子係更加好、更加多。結果子嘅枝子你會被咁樣做嘅。係耶穌就話：現在你們因我講給你們的道已經乾淨了。意思即係話
耶穌嘅修剪最重要一樣嘢咧，係將佢嘅真道傳俾我哋。我哋得到耶穌基督嘅真道，呢個就好似神去對以色列人嘅管教有類似嗰個嘅功用喺當中。但係呢個真道嚟到我哋嗰度，唔係話我哋就咁聽咗，因為耶穌好清楚講到話，有了我命令又遵守的這人就是愛我的，愛我的我父愛我的必蒙我父愛他，我也愛他。耶穌都好清楚講到話，人若愛我就必遵守我的道，我父也必愛他。耶穌講嘅道俾我哋，唔係叫我哋咁聽咗，唔係就咁聽咗耶穌嘅道咧，我哋就等於潔淨咗咁解。唔係啊，耶穌講嘅道俾我聽，最終嘅目的係要我哋去實踐實行。咁當我哋去遵守耶穌嘅道嘅過程嘅當中，呢個過程先至係嗰個嘅所謂修剪乾淨。咁喺呢個過程當中咧，我哋會經歷咗好多嘅嘢，我哋會經過咗好多嘅學習啦。若不學習，我哋唔會知道何謂真何謂假啦，唔知道咩先係真理。我哋經歷過好多嘅學習，我哋會經歷過試煉。喺呢個過程當中，我哋會經歷考驗。我哋喺呢啲嘅過程當中，有時我哋會通過呢啲嘅考驗，通過呢啲嘅試煉，有啲時候我哋會失敗。總嘅嚟講咧，呢個係一個漫長嘅路程。結果子被修理，呢個係漫長嘅一個路程，可以講我哋一生嘅路程。神對佢嘅子民係有佢嘅心意喺當中，神喺對每一個聖徒其實都有佢一個心意去點樣去栽培佢哋，特別係屬靈領袖。神喺當中會揀一啲揀選嘅人當中，佢仲會特別揀一啲係成為佢嘅屬靈領袖㗎。神對佢嘅屬靈領袖咧，就會有更多嘅考驗，更多嘅歷練。神嘅屬靈領袖會面對比一般信徒更加多一啲嘅考驗歷練喺當中。嗱，我哋最近我哋有呢個門徒訓練啦，其中我哋門徒領袖訓練有2堂，有2個課程。門徒訓練領袖第2講咩咧？就講到一個門徒作為領袖，一個屬靈領袖，佢會面對咩？可能會面對批評噶噃。所有嘅領袖都會面對批評嘅，信唔信咧？你想做個好人，你就做唔到領袖嘅。找住原則，你面對去做嘅時候，你一定受到批評。當一個領袖受到批評嘅時候，我哋嘅心態係點樣？我哋應點樣去面對？呢個係訓練領袖其中一樣嘢。唔單止面對批評啊，面對挫折咧，我哋嘅侍奉，我哋所做嘅嘢諗得好好，有時神真係要我哋失敗㗎。點解啊？喺失敗嘅當中，我哋先至知道更多嘅依靠上帝，更多嘅尋求上帝嘅帶領。失敗唔係幾好受嘅喎，我唔怕話俾你知啦。我帶領門徒訓練咧都有成6年咁長啦。喺呢個過程當中，甚至有啲牧師話：我見你做咗咁耐，好似你唔見有啲咩嘢出嚟咁樣啊！唉，我真係起初我都幾 offended， 後來知道係啊，其實因為我唔識啊嘛，我不斷嘅學習，我先可以做得更好。真係咁一句嚟嘅喎嚇。咁面對失敗，面對好多嘅嘢，呢啲係神去修理屬靈領袖嘅嘢，唔單止呢啲啊。屬靈嘅領袖面對誘惑，屬靈嘅領袖面對金錢，屬靈嘅領袖會真係遇到好多挫折㗎。咁一個成熟嘅領袖就唔會喺挫折當中劈炮唔做，失敗啦，咪再企起身咯。呢個係神訓練屬靈領袖嘅過程，結更多嘅果子嘛。屬靈領袖會結更多嘅果子，就係咁樣嚟到去歷練我哋。咁所以咧，好歡迎今年已經過咗啦，已經開咗課，明年再有嘅時候咧，我哋當中嗰啲做團長、做職員、做領袖嗰啲咧，請你嚟參加呢一個門徒領袖嘅訓練啦，係好重要、好重要㗎。好，咁既然目的係結果子，咁我哋更加需要知道，
乜嘢係果子。咁啊，通常我哋如果做查經咧，呢啲好熟悉嘅聖經啊，仲查經查過，哎呀乜嘢嘅果子啊？聖靈所結嘅果子，仁愛喜樂和平咁樣嚇，啱唔啱？啱。但係奇怪嘅特別嘅地方咧，喺我哋頭先讀嘅呢段聖經嘅裏邊咧，耶穌冇話到喎。其實喺呢個時候，耶穌講呢段説話嘅時候咧，係真係耶穌就嚟要離開門徒，真係語重心長嘅時候，係好重要嘅時刻嚟㗎啦。因為耶穌講完呢段話冇幾耐，耶穌就被捉、受被賣、受審、被釘十字架，就離開門徒㗎啦。喺咁重要嘅時刻，咦？耶穌冇話俾門徒聽去結邊啲嘅果子喎。照你就應該話嗱，你應該結仁愛，你應該結喜愛和平。嗰啲當然係啦，但係耶穌一個都冇提。呢個好特別嘅地方，耶穌喺呢度講咩咧？反而咧，耶穌喺第四節，頭先我哋讀過第四節至第七節嗰樹，佢喺嗰度描述咗葡萄樹、葡萄枝子同埋果子嘅關係。佢講佢哋之間嘅關係，呢個關係係好重要㗎。原來喺呢度咧，佢藉住呢個關係，佢要描述一種好重要嘅嘢。呢樣嘢叫做生命嘅本質 （essence of life）。原來棵樹之所以點樣透過枝子結果子，係一個生命嘅本質喺裏邊。嗱，從呢棵樹生出嚟嘅枝子，呢一個樹枝咧，佢一定同棵樹係有同樣嘅生命本質。咁亦都係呢個生命本質透過呢啲枝去結出嚟嘅果咧，佢結出嚟嘅果，嗰個果亦都帶有同樣嘅生命本質。咁所以咧，如果呢個枝子係同棵樹斷絕咗關聯嚇，斷絕咗，佢就失去咗呢個生命嘅源頭，佢亦都唔會結出呢啲嘅果子出嚟。所以耶穌喺第5節嗰處講咗一句就話：離了我，你們不能作什麼。好多時候我哋對耶穌講呢一句咧，都覺得好奇怪。我哋好多時候基督徒對耶穌講呢句説話：離了我，你們不能作什麼。我哋唔係睇得好認真，唔係 take it seriously。好似耶穌講下嘅啫，真係離開耶穌乜都做唔到。照字面就咁字面咁睇，好似係喎嚇。因為離了我，你們不能作什麼。似乎喺我哋嘅經歷當中，喺我哋教會嘅侍奉經歷嘅當中，似乎唔係好似耶穌所講咁嘅喎。嗱，好明顯啦！我哋用我哋嘅管理學咧嚟到治理教會，將教會治理得整整有條，係咪啊？我哋有擺攞有剩。今日先啱同轉會嘅弟兄姊妹講咗我哋洛杉磯國際浸水會嘅架構結構等等。我哋用管理學嚟管理呢啲個治理教會嘅喎。我哋用我哋嘅才華，用我哋嘅 technology 啊，現代嘅科技嚟到帶敬拜噶嘛嚇，我哋先有聲噶嘛，揸住支咪係嘛，好似雪刀筒個咪。哎呀，我哋要出去，我哋係要靠嗰啲嘅喎，係嘛？我哋用會計學嚟到做教會嘅帳目嘅啫，唔通仲有第二套咩？我哋明明我哋用我哋嘅高深嘅知識嚟到教導聖經噶嘛，我哋又用我哋個人嘅魅力嚟到牧會噶嘛，咁先有人跟從我哋噶。我哋嘅口才嚟到講道啊等等，我哋所見到嘅樣樣嘢，似乎都係因為好似我哋自己喺度做咁。點解耶穌會講到話離了我，你們不能作什麼？唔通仲有第啲咩嘅方法咩？嗱，我哋唔明白呢一節嘅經文，我哋就以為耶穌咧講下嘅啫。如果從個文理咁去睇，耶穌講呢句説話咧，佢所講嘅不能做什麼，呢個做什麼其實係指住不能結果子嘅意思，不能結耶穌要嘅果子嘅意思。我哋唔明白耶穌講呢句説話咧，其中
一個原因呢，就係我哋以為耶穌所講嘅做什麼係指住我哋所做嘅聖工，就好似頭先我講出嚟嘅例子咁樣樣。呢啲係聖工啦，管理教會做教會嘅財政我哋帶領團契咩？呢啲聖工，我哋以為結嘅果子咧，耶穌講果子係以為係呢啲嘅聖工啊。好多時我哋就諗住，當講聖工，我哋最緊要就講果效啊嘛。我喺處講道多人嚟聽，咁先有果效嘛。我哋以呢啲嘅果效嚟到等同於耶穌所講嘅果子，所以我哋咪覺得耶穌所講話點解會做唔到呢啲嘅嘢咧？其實呢段嘅經文咧，佢暗示，其實佢將果子嘅意思係暗示咗出嚟。嗰個果子其實咧就係個生命本質嘅彰顯啊，係耶穌基督嗰個生命個本質嘅彰顯。因為乜嘢嘅樹就會結乜嘢嘅果子。耶穌基督都曾經係咁講，佢話因為咧沒有好樹結壞果子，也沒有壞樹結好果子。凡樹木咧睇佢嘅果子就可以認出佢嚟。人唔可以喺荊棘當中摘無花果，亦都唔可以從蒺藜當中去摘葡萄。咁所以咧，葡萄樹就係結葡萄，橄欖樹就係結橄欖。所以耶穌講呢個嘅果子，其實係指着佢生命本質係透過呢啲枝子結出嚟嘅嗰種嘅果子，生命本質嘅彰顯。我哋都好習慣嘅呢個人之常情，好多人係咁，我都係咁。我哋咧中意睇事物嘅外表嘅人之常情，我都話我承認我知道係咁嘅。我哋今日廣大信徒，今日基督徒好多時，我哋嘅光景係點樣咧？我哋嘅光景就好似明明係已經脫離咗樹嘅枝子，我哋就將佢綁翻或者黐翻喺嗰棵葡萄樹上邊，跟住咧我哋就將大紅蘋果掛喺枝上邊，將金光燦爛嘅橙，我屋企種啲橙好大個好靚嘅，佢掛喺嗰啲枝上邊，又將啲刺啊掛喺上邊。哎呀，驟眼睇嚟，我琳琅啊，真係好豐滿啊，係咪啊？好多嘅果實又好睇，但係呢一啲都唔係葡萄樹本身嘅生命嘅本質結出嚟嘅果子。橙係橙，蘋果係蘋果，嗰啲唔係葡萄。呢個係人之常情，我哋都好容易會做表面功夫嚟到滿足咗一種嘅滿足要求嗰種嘅方向。所以耶穌喺處，佢唔想講嗰啲果子到底係仁愛啊，還是係喜樂啊，還是係乜嘢節制啊咁樣樣。呢啲其實都係嘅。佢唔講嗰啲，佢所講嘅係生命嘅本質。人係咁啊，當年嘅法利賽人、宗教領袖係咁樣樣，佢哋咧就假冒為善啦，專做一啲外表面上係好敬虔嘅，真係道貌岸然嘅，講句説話都人哋好難明白嘅，道貌岸然嚟到維持佢哋嗰種聲譽，維持佢哋被人尊敬嗰種嘅地位。當年嘅法利賽人就係咁，佢只有外表睇嚟敬虔，其實佢裏邊生命嘅裏邊並冇呢種真正個屬靈嘅內涵、敬虔嘅內涵。我話係人之常情，當年嘅法利賽人會係咁，今日基督徒某一啲嘅基督徒領袖亦都好可能係咁。我哋習慣講一套初嚟嘅人嘅教會外邊嘅人唔係好明白嘅一套教會語言，係講咗呢套我哋就好自然，大家都明。哎呀，係咁樣，我哋又講啲嘢好深奧，我哋好似只係外表咁營造一種嘅屬靈嘅形象。
其實呢一切都係假冒嘅果子。呢一段嘅經文，佢話俾我哋聽，我哋嘅枝子點樣先至可以結果子？首先，枝子必須係從樹當中生出嚟嘅，意思話枝子本身係屬於耶穌。點樣屬於耶穌呢？當我哋係真正接受耶穌基督重生得救，有聖靈喺度裏邊，即使我哋係初信，我哋係好似嗰個初冒出嚟嗰個枝嘅芽咁樣樣，我哋係屬耶穌嘅。呢個係一個最大嘅決定。生命嘅本質必須從樹而生。基督徒，我哋必須從聖靈而生，我哋先至有嗰種耶穌基督嘅生命。再者咧，呢個枝子咧必須要持續嘅與呢棵樹相連。如果係俾人整斷咗、摘咗咩嘢咁出嚟嚇，有時撒旦都做呢啲咁嘅工作㗎。甩咗唔再黐喺樹身上邊，佢就與呢一個樹係脫離嘅，佢亦都唔可以見果子。我哋見到大家有種過嗱，依家春天有時我去丫度睇，哇！真係見到有啲好新鮮鮮嫩嘅少少嘅芽，將會遲下慢慢睇住佢變成一個枝子，慢慢長大，有葉有花，結果大靚又甜又靚嘅橙出嚟啊！我哋都會見到嘅，呢啲先至係漸漸嘅成長，以至結成果子。因此門徒咧就必須要時時保持我哋同主嗰個嘅相連，靈命先至會成長嘅。我哋離開主，我哋唔多理會主嘅時候，好多時咁樣就係一種嘅徵象，我哋同主越嚟越遠嘅。當我哋唔再關懷主嘅事啊，唔再關懷別人嘅靈命嘅需要，但係呢啲好多嘅跡象，今日唔講咁多嗰啲住，遲下嘅信息會再講點樣連喺呢一個嘅枝子上邊。上帝賜俾人嘅生命咧，其實係多姿多彩嘅，其實真係多姿多彩。但係佢亦都俾我哋每一個信徒咧、聖徒咧，都有我哋存在喺呢一個世上嘅目的。咁神呢兩樣嘢咧，其實係相輔相成嘅。按照上帝賜俾我哋每一個人獨特，有唔同嘅恩賜，有唔同嘅氣質，我哋有唔同嘅個性。呢啲其實同上帝召我哋嗰個嘅目的咧，我哋可以其實係相輔相成嘅。唔同嘅基督徒咧，我哋會有自己個人一啲嘅目標啦。我要好好地讀書，將來我會成為一位好好嘅會計師，或者咧我好好地讀書，將來我會成為一位醫生，又或者咧我好好地練波，將來我會成為 NBA 嘅球星。呢啲都係可以嘅，做球星一樣可以見證主㗎。Jeremy Lin 呢啲係我哋每一個基督徒個人嘅人生目標。呢啲個人嘅人生目標同主呼召我哋成為佢嘅門徒嘅目標咧，並冇衝突，而且咧往往咧係相輔相成嘅。因為個果子唔係外表啊嘛，個果子係生命嘅本質嘅一個嘅彰顯啊嘛。嗱，咁所以假如一位基督徒嘅企業家，佢可以喺佢嘅營商或者咩嘅範圍嘅裏邊咧，嚟到見證主嘅噃。嗱，我講一個實際真實嘅例子，喺度有耐啲嘅人可能聽我講過。你哋識得張世明牧師啦，啱啱舊年年尾先至離任嘅張世明牧師。我同張世明牧師就中學時代已經識㗎啦，我喺同一個教會。我喺香港嘅時候就認識張世明牧師嘅父親。佢都喺度做過執事嘅。張執事咧，嗰個張執事，嗰個張執事咧，佢做生意嘅，佢係做佢開廠做玩具嘅。
嗱，佢嘅特徵，佢嘅特色咧就係我細個我就跟住佢，我見到佢係咁。佢同人傾生意，從來唔去夜總會，從來唔會台底又俾一啲佢，跟住又咩嘢，從來唔做呢啲嘅。佢同人哋做生意就係約人喺飲下午茶傾生意，係因為我見過，有次仲俾佢請去添。佢係咁樣做生意嘅。佢起初嘅時候係啊，做生意係要咩㗎嘛？有句説話話，水族先至有魚可摸㗎，渾水先至可以摸到魚。但佢做生意，佢就要水清嘅。喺起初嘅時候，佢係佢自己嘅見證。起初嘅時候，佢係吃虧嘅，但係漸漸咧，嗰啲行家知道佢係一個有誠信嘅商人，知道佢説一就不二，知道佢講到，佢就點都去同你做，信得過佢啊！過咗一段時候，佢嘅生意並冇因此而減少。嗱，呢一個係一個基督徒企業家，雖然佢有佢自己嘅人生嗰個嘅目標，但係佢一樣可以成就主揀選佢作佢嘅門徒嗰個嘅目的。於是你見到佢結出仁義嘅果子，結出呢啲誠信嘅果子、節制嘅果子等等，讓佢周圍嘅人睇見佢，認同佢。佢傳福音嗰啲，我唔講咁多啦。佢真係好有心傳福音嘅。嗱，呢一個係一個例子。咁我唔做基督徒，我唔係企業家，一個基督徒嘅老師。雖然教學係我嘅人生教育目標，我都希望喺個學校嘅系統裏邊慢慢升級。開頭就教，慢慢做主管，想主管成個學區，好唔好啊？好，基督徒要有影響先好。咁但係呢啲同主呼召佢做佢嘅門徒有冇違背？冇啊，一啲都冇啊！因為當呢一個生命喺呢個基督徒老師生命中彰顯出嚟嘅時候，佢會感動到佢周圍嘅學生。佢點樣去愛一個被人所忽略嘅學生？點樣鼓勵一個受咗好多挫折嘅學生，讓佢哋起嚟？將來呢啲會見到嘅。佢嘅同事都會見到一個基督徒嘅老師係點樣彰顯咗主嗰個嘅生命嘅本質。就算係家庭主婦，我去打住家工一樣可以。打住家工，你咪忠忠心心去服侍個事頭咯。事頭有困難嘅時候，你盡量去幫助佢。事頭有困難嘅時候，你話俾佢聽，我可唔可以為你祈禱啊？我仲叫埋我好多嘅朋友、教會嘅朋友一齊為你禱告。我哋誠心用禱告幫助你。結果事頭慢慢嗰件佢嘅困難過咗之後，佢會記得翻嘅。如果你係一個可以信得過嘅so called僕人啊，係一個得工人啊，主人會欣賞你，會賞識你。漸漸主人困難過後之後，你慢慢可以將福音帶俾佢。睇見嘛？我哋基督徒嘅人生目標同主揀選我哋嘅目標可以係完全一致。最緊要嘅咧就係我哋自己心懷國度，肩負使命。心懷國度就係有 kingdom mind，kingdom mind 即係上帝嘅國度時時喺我哋嘅心中，時時諗起上帝嘅國度，做嘅嘢為上帝嘅國度，唔好咁狹窄，睇遠啲。嗱，有啲嘅教會咧就覺得，做嗰樣嘢如果唔係見到馬上有果效回轉咧，唔做啊，嘥心機啦，擺咁多錢去做學生工作，唔做。快去做啲乜嘢？唔好啦，去社區嗰啲人送咗禮俾佢，佢都唔 care 我哋嘅，唔做。唔係嘅，我哋知道嗰樣嘢係對神嘅國度係帶嚟有貢獻、有彰顯嘅時候，我哋唔怕嘅，我哋去做嘅。肩負使命嘅時候，我哋時時都諗住到，意識到我哋係一個上帝派我哋嚟嘅人，我哋喺每一個環境當中。我哋都有呢一個使命喺我哋身上，
遲下嘅信息會更多講到呢一方面。咁所以咧，上帝呼召我哋嘅目的，耶穌揀選我哋做個門徒嘅目的，係喺我哋嘅生活裏邊每一個部分，就將我哋呢一個嘅係彰顯出嚟，耶穌基督嘅生命彰顯出嚟。我哋時間到啦，我唔講多。我哋要分清楚一樣嘢，喺我哋人生當中有一樣嘢咧係必要，有啲嘢咧係叫必須，兩樣嘢咧係唔相同嘅。譬如我哋嘅飲食、呼吸，我哋要注意安全，呢啲係必須嘅嘢。我哋需要呢一切嘅，我哋需要生活，我哋需要一切，呢啲都需要嘅。但係我哋對呢啲嘅需要係要維持我哋嘅生命。而嗰一個人咧，佢活着咧就係只係為咗食。我哋廣東人，我哋中國人最係揾食㗎嘛，揾食㗎嘛。如果你一生人只係揾咗幾口食咧，其實係好悲慘嘅人生。嗰啲人講呢啲，我哋為咗揾食咧，其實係藉口嚟嘅啫，佢有其他嘅目的嘅。冇錯，我哋必須嘅係為着維持我哋需要飲、需要食，係嚟到維持我哋嘅生活。但係我哋唔係為咗嗰啲嘢嚟到生存生活，我哋係為咗一個更高嘅目標。呢個目標係上帝俾咗我哋噶啦。所以保羅咧，佢話：我們咧原是他的工作，我哋咧好似上帝特別雕琢嘅一個藝術品。工作嗰個字咧係一個嘅同樣嘅藝術品嗰個字，係佢所作成嘅一樣嘅工，喺基督耶穌裏邊造成嘅，係透過耶穌基督將我哋雕琢成為一個好精美嘅神手中嘅藝術品又好，神手中嘅器皿又好，神手中嘅工具又好，係咗為要叫我們行善。咩叫做善呢？善呢就係神預備叫我哋所行嘅嘢，就係叫做善，唔係過橋修橋補路呢啲，嗰啲可以係，但係最重要係神叫我哋所行嘅。所以基督徒喺教會，我哋有好多個服侍，我哋有好多嘅事工，我哋都應當以呢一種嘅心態嚟到去服侍，並且以呢一種嘅心態咧，嚟到去評估反思我哋今日手所作嘅工。但願我哋喺一切嘅服侍，我哋手所作嘅工係得蒙上帝嘅堅立。意思就係上帝與我哋與上帝同工啊，上帝就會堅立我哋嘅工，上帝就會悅納我哋手所作嘅工。好，啱12點啦，我哋就捉到呢一度。我同陳牧師約定啊，我哋以後唔好講太長。咁所以我一直留意住嗰處嚟到調節我講道嘅快慢長短嚇。好。